好，大家睇到段片，成條片都係黑色嘅。原先我諗住拍呢條片，係諗住去揾一啲好啲嘅環境去拍，因為可以巴巴人埋自己而家嘅心情。但我發現係完全唔得嘅，完全揾唔到啲圖片啊，可以平復得到呢一刻我個心。心發快，任何嘅景色我都係冇辦法。所以呢一條片將會成條都係黑色嘅，咁淨係可以聽到我把聲嘅啫。咁啊，再加上自己病病地，其實我都喺度諗緊拍唔拍，但係到最後我決定拍。上星期三喺香港發生啲咩事，大家好清楚，一件真係國際大新聞啦。一單咁嘅嘢死咁多人，當然好明顯呢一壇嘢係人禍嚟㗎啦，唔使問啦。有啲人呢，有某啲人呢就喺度話，裏邊啲人係抵死嘅咁樣樣。咁我只可以講死者已矣咯，抵唔抵死，你當佢還咗啦，唔好去講佢哋啦。但係一單咁樣嘅浩劫，見到嘅喺香港嘅人有好良善嘅一面，好多好有善心，真係可以話發揮到人性嘅最光輝嘅一面，非常之多，非常之靚。呢種情景其實講真嘅，如果你問我嘅話，我唔希望出現。我唔希望出現，因為出現嘅話，即係代表住係有啲咁嘅浩劫先會出現。咁冇呢啲浩劫點會出現呢？所以如果你問我嘅話，我係唔希望我有生之年會見到呢啲咁嘅場面會出現喺香港。但係冇辦法真係冇辦法。咁但係幸好啦都有呢啲好人性光輝嘅一面，好好睇，好正。就算係有幾苦都好啊，都起碼有一啲嘅甜啊。但係與此同時，你更加見到人性可以有幾醜惡嘅另一面，醜惡到我真係唔識形容。睇人嘅良善光輝嗰一面，你可以睇到一個大埔嘅屋苑發生一個咁嘅浩劫，全香港嘅人，不論佢喺邊一個區，佢都會伸出援手去主動去幫嗰度嘅人。有人會捐衫褲鞋襪，有人會捐錢甚或乎冇任何呢啲能力嘅，佢都會去做義工去幫助人。你睇下良善可以去到邊，去到好
何其光輝，何其燦爛。但係另一面呢？點解我話亦都有好醜陋，醜陋到你簡直係唔識去形容嘅一面咯。你望下牛屎強呢個仆街啦，我真係要講呢句説話。係啊，條片我除咗會黑片之外，仲分分鐘有好多係好多嘅粗口啊！因為我真係忍唔住我自己嘅怒火，我真係忍唔住。我已經撳得我自己都好緊要，病得嚟仲要撳住自己嘅怒火。我唔知我會唔會失控。你望下呢個牛屎強講啲乜嘢啊？嗰啲圍網合乎規格㗎，冇問題啊！我真係好想講啊！既然合乎規格冇問題嘅，喂，將嗰啲圍網咧綁住啲仔女啊，燒5分鐘啊，睇下會發生咩事啊？夠唔夠膽啊？睇下究竟係真係冇事啊？你仔女會冇事啊？定係變成裏邊嘅人啊？喺火場裏邊嘅人啊？咁樣啊？我都好想見識下，你夠唔夠膽啊？跟住嘅有邊啲呢？關愛隊，哇，個名幾好聽啊！我去關懷人㗎，去關愛乜關愛物㗎。你一嚟到笑住口喺嗰啲救援物資嗰度影相，有乜嘢好笑啊？我真係想問一句，有乜嘢好笑啊？你問下啲災民，你問下雲福縣嗰啲人，佢哋有家人有朋友喺裏邊未知生死啊！你問下佢哋嗰啲人，去望下你哋呢啲咁燦爛嘅笑容。我真係想講一句，如果唔係你生於喺呢個年代嘅話，我諗你唔會出得到大埔噶，唔好話出到大埔啊，連嗰個範圍1公里範圍啊，你出唔出到去都成問題啊！我真係想問一句，有幾好笑啊？仲喺度影相，都仲未夠啊！仲要去強佔義工，即香港人所捐贈嗰啲物資叫人哋走，叫人哋話，你哋走啦，我嚟接手啦。你乜撚嘢態度啊？我屌你老母啊！更撲街嘅就係，你唔走啊，唔緊要咯，咁我報警咯，告你哋非法集結咯，告啲義工啊，仲未夠啊！嗰班香港警犬喺度講乜嘢啊？喺度做緊啲乜嘢啊？佢哋係幫嗰啲義工啊，定係幫啲所謂關愛隊啊？好明顯啦，佢哋係會幫嗰啲所謂嘅關愛隊去對付嗰啲義工。有啲香港市民車啲物資過嚟，
因為你封咗路，你嗰個位置，你消防要救火，可能有救援，有救護員去嗰度拯救生命，有消防員去嗰度救火，所以有啲路會封咗，會剩。有啲香港市民喺咁嘅情況之下，車啲物資過到嚟，佢哋被逼去停泊喺一啲可能唔適合停泊嘅位置。點解佢哋要停喺嗰度？因為佢想將嗰啲物資去運去就近嘅一啲即係安置災民嘅地方啊，冇辦法，佢一定要停喺嗰度，因為方便啊嘛，冇辦法嘅啊。嗰班香港警犬究竟做緊啲乜嘢？你係去幫手啊，去運嗰啲物資啊。如果你係咁做嘅話，我仲覺得你仲有些少良心啊。呢班仆街可以冇良心到點樣樣啊？哦，你停架車喺度啊，喂，呢度唔准停車噶，結果點樣啊？抄牌啊！係啊，香港法例的而且確啱啊，佢哋係犯法啊！啊，呢啲違泊嚟㗎，唔應該啊！我真係好想講啊！我曾幾何時啊，喺我自己，我仲喺香港嘅時候，喺我自己屋苑啊，我自己屋苑其中有一個位置係消防通道嚟嘅，逢到夜晚都係會停有違泊喺度㗎。我唔記得咗我自己打過幾多次電話去嗰啲所謂嘅警務嗰啲警局啦，我都費事話警務處嗰啲警局去啲差館嗰度啊，去同佢講喂，有違泊啊，喺個消防通道啊，你知唔知佢同我講乜嘢啊？我可以話俾你聽，我唔係話打10次，我 over 過8次啊！每一次佢都喺度問我同一個問題啊！喂，嗰架車咧咩車牌啊？哦，得，抄低晒之後，你知唔知跟住係發生咩事咧？係成粒鐘都唔會見到人。我好記得嗰啲場景咯。成粒鐘都唔見人嚟抄牌㗎，甚或乎跟住所俾我嘅回覆仲搞笑喎！而家都唔係好阻到人啫，冇所謂啦，唔抄啊！但係相反喺嗰一日咧，你班仆街就去抄。你話俾我聽，佢違泊，所以你走去抄。我真係好想，我真係好想講，我真係好想同全香港嘅人講，你哋交差餉啊，養緊呢班仆街啊，你交唔交得落手啊？冇辦法啦，規定要交㗎。所以咪交咯，咁總有方法令你唔交嘅，不過唔知你做唔做啫。唔做嘅話會犯法喎，咁總有啲唔犯法又可以令你唔交嘅方法嘅，但你都未必會做咯。你睇下呢啲，咁當然啦，個保安局局長都咁嘅樣啦，即係名副其實，有咁嘅主人咪有咁嘅狗咯，就幾出奇咯，都未夠㗎，再睇埋嗰個特衰到唔衰嘅特首啊，9000歲啊，李叉燒喎，第一句説話講乜嘢？多謝黨，
我真係想問一句，上邊淨係出封慰問信啫喎，你多謝佢啲乜嘢啊？冇出心出力㗎，出封咁嘅嘅嘢就多謝黨啦。咁你有冇多謝？英超嘅球會啊，曼聯、車路士都有啊，有出過㗎，有冇多謝？英國皇帝啊，阿查理斯三世都有出㗎，又唔見你多謝下。不過我覺得呢啲都唔應該多謝，呢啲應該係要次一級先。係啊，英國皇帝啊，英皇我都要同佢講啊，你應該要擺次一級先。點解啊？因為你最應該多謝嘅係嗰啲奮不顧身啊！當好多人都遠離危險嘅時候，佢就走入去呢個危險之地，去拯救生命嘅消防員，同埋一眾你可以話喺嗰陣時候先至去加入成為義工嘅香港市民啊！你係最應該多謝呢兩類啊！仲有第三類就係救護人員。呢三種人係你最應該首先要多謝感謝佢哋先啊！次一級先至係去到嗰啲乜嘢其他嗰啲人啊嚇。但係結果係點樣呢？呢位9000歲真係冇得頂到。我真係想講一句，你生於呢個年代真係好，你生於呢個年代真係好。我唔知如果早唔使100年你應該都唔存在喺度嘅。不過都係嗰句啦，你何止生於呢個年代好，你生於呢個地方都好添。比住喺其他地方，我都唔知你我係咪喺度。我而家每一日都要返學去讀書。逢 weekend 之後嘅星期一，老師都會問我哋班一個問題，就係你 weekend 嘅時候做咗啲乜啊？每一次嘅星期一都係會問同一個問題。我初頭仲喺度諗緊，我係咪唔應該講呢件事咧？我鍾意睇波啊！曼聯反勝啊！幾好啊！好開心啊！乜嘢成？我有諗過㗎。我同我自己講，我有諗去講呢樣嘢啊，不如唔好將呢啲傷感帶返去自己
嘅課室嗰度，唔好將呢啲憤怒帶返入去課室嗰度咯。但係到最後結果，我都係忍唔住。我同我老師講，我睇香港嘅新聞，我一路睇住香港嘅新聞，睇住大埔所發生嘅事。縱使我已經離開咗呢個我熟悉，甚至應該話係我出生地嘅地方。我曾幾何時，我同我自己講，對呢個地方冇任何留戀㗎啦。離開就離開啦，算啦，唔好再諗啦。但發生咁嘅事，我自己都會心噏。當老師問起呢個問題嘅時候，我真係又諗咗一陣，但係到最後我都決定講出，係啊，我係睇香港嘅新聞發生件咁嘅事，我就同佢講，而家已經啱睇到報道話死151個，可能嚟緊仲會一路多。我老師主動行埋嚟，拍咗我膊頭幾下，同我講冇傷心啊，冇事嘅，冇事㗎。我周圍嘅同學其實佢哋來自唔同嘅國家，真係我班係聯合國咁滯啦，唔同嘅國家都有。佢哋都主動問我：你屋企人冇問題啊嘛？我話冇問題，因為我屋企人唔係住大埔，我自己都唔係住大埔。不過始終呢個係我嘅出生地。我話我冇事。但係我真係好想講，其實我老師係冇乜點睇 BBC 嘅新聞，但係佢居然係有留意到香港呢一件事嘅新聞。佢話佢都唔敢想像咁嚴重啊！一個 local 嘅老師佢都唔夠膽想像。我更估唔到嘅係有啲同學問我一啲我接近係唔識答嘅問題，我真係唔識答佢嘅問題。佢問我點解做義工都會畀你嗰啲所謂嘅國安處去問話嘅咧？點解有人去要求列出嗰啲訴求，去要求政府回應，都會畀人拉嘅？真係唔識答佢。我估唔到我嘅同學會問我呢個問題。佢唔係一個 local 嘅英國人，係其他國家嘅人，都可以完全可以無視呢啲事嘅，唔關佢事嘅。但係我唔知點解佢會知。佢問我呢個問題，我真係唔識答啊！我到最後我淨係答咗一個問題，我就係答咗一個答案，就係係啊！而家香港就係咁荒謬，所以我咪嚟咗呢度咯。
係啊，就係咁荒謬噶啦。真係喺我剔逼嘅時候，我知道嗰個咩啊，黃碧嬌走去啊，走去大埔啊，佢唔係慰問啊，去即係純粹去可能弔唁啦，係咪應該咁講？嗰啲死難者，我真係想講，唉，真係有一句電影嘅對白，即係咁樣講出嚟嘅話，我覺得唔係咁好。但係更唔好嘅，你都唔好做出嚟啊！呢句係咩對白啊？出席老鼠喪禮嘅貓，佢而家咪就係做緊呢樣嘢咯。跟住仲要揾啲老硬硬嘅人走去做 security，叫啲記者躝開啦！哇，幾 Q 惡啊！惡到我都唔識講嘢。跟住仲話，唔關我事，唔關我事。我只可以講呢個就係你哋香港人喺香港嘅香港人所投票投出嚟嘅議員咯。如果你問我呢壇嘢，呢壇災難啊，最應該負責嘅係邊個啊？係承建商？係呢個特區政府？其實最應該承擔呢啲責任嘅，就係你哋喺香港嘅香港人，尤其係嗰堆藍絲，嗰堆所謂嘅愛國愛黨嘅人啊，最應該承擔啊！就係因為你班冚家產啊，去養埋呢啲咁嘅官啊！就係因為呢班冚家產啊，加埋呢個議員啊，去雲福苑嗰度去攞嗰啲授權票，而家真係名副其實啦。冇事嘅時候咪收你入袋咯，有事嘅時候擺你上台咯，擺你上台都仲好啊！你未必會冇一條命啊！而家151條命啊，仲有得繼續多，我唔知仲會多幾多。我好記得我睇有一段新聞，有個好似阿伯，佢話我投票俾你哋民建聯啊，結果搞成咁樣，我真係想講一句，係啦，咁死啲點解唔係死你？你係最應該死嗰個。任戰聯你都夠膽去投啊？你唔死都冇用啊！你係最應該死嗰個。如果你話俾我聽，你151裏邊嘅其中一人嘅話，我覺得你死得真係抵死有餘。你投票俾呢啲咁嘅人，投票俾呢啲咁嘅黨，一啲謀醜派嘅黨，一啲木猴而冠嘅官，你投票俾佢哋。你睇下而家最大都唔知算唔算最大啦嘅某一個官啦，大口狗啊，
梁君彥究竟做緊啲乜嘢？咁大嘅災劫，咁大嘅浩難，呢條友喺度做緊啲乜嘢？你哋嘅愁眉苦面，佢呢飲紅酒食鮑魚啊！呢啲就係你哋養出嚟嘅官。有啲人仲好笑喎！哎呀，咁點解你唔同佢講下唔即係我哋叫間下佢啦，都可以啊！啊，話下佢都好啊！你而家先嚟話呢班冚家產嘅官啊，個個已經目空一切啦！你點樣間啊？你點樣話？你講一句説話啫，都已經俾人踏咗翻去啦！你夠唔夠膽講？我唔知嗱，到最後呢啲所謂嘅嗰啲調查結果係點樣，我唔知啊！最終結果係點樣，我唔知。但係間咁多問題嘅公司，你都可以俾佢中標，係咯？點解咧？我都唔知點解。我真係好想講，如果我而家仲喺香港嘅話，我諗我呢啲説話俾嗰班香港警犬聽到嘅話，我應該都俾人撻咗返去㗎啦。但係好彩嘅係，我今日唔係身處喺香港，呢個真係好彩。但係正正因為唔係身處喺香港，更加可以見到其實身處喺香港以外嘅香港人知道呢件事之後，我唔夠膽講係咪全部啦嚇，我真係唔夠膽咁講啦嚇，100%我唔能夠去講。不過以我認識嘅香港人，喺英國嘅香港人嘅團體，個個都好用心去問我點樣可以出一分力啊，喺呢件事上面，點樣可以去幫助到大埔嘅人去走出呢一個傷痛。喺度有好多香港人見到呢件事，佢哋會喊，佢哋會心痛。但係與此同時，亦都有好多嘅香港人，甚至乎有一團體係即刻去舉行一啲義賣啊，甚至乎係教人去點樣去捐款啊！如果你有 PayMe 嘅話，咁請你去咁樣做，去捐錢啦嚇。咁我都有捐到，我自己本人都有捐，我捐去救世軍嚇。但係我真係好想同大家講，捐去任何一個慈善團體都可以嘅嚇，即係有啲咩慈善團體啱嘅，你就去捐啦嚇，如你能力所內嘅你就捐啦。但係千萬唔好捐去呢個淫賤聯、民建聯。我能夠講嘅係咁多嘅啫，千祈唔好捐過去。
香港嘅特區政府好多時都會講，哎，呢啲移咗民嘅香港人，嗱，佢對香港冇貢獻㗎啦，啊，嗰啲咩福利啊，啲翻嚟要覆診啊，嗰啲乜嘢權利啊，嗰啲乜乜剩啊，派錢派剩啊，都唔應該有佢哋份㗎啦。但係你望下，而家香港發生咁大件事，我哋身處喺香港以外嘅香港人，我哋做緊啲咩啊？我哋會唔會講一句説話？係咯，香港咧，而家咁樣樣都唔關我事咯，我都走咗咯嚇。我哋絕大部分嘅人都冇講過呢一句，我淨係會問一句就係：我哋點樣可以去幫手，去為呢件事去做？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去幫忙？真係名副其實，有錢出錢，有力出力。我哋冇咁樣去分割出去。所以真正分化香港人嘅人係邊一個呢？顯然而見啦。如果我今日去講出啱啱頭先嗰番説話嘅話，有冇人覺得係唔過分呢？有乜所謂啊？都唔係我身處呢個地方咯，佢死佢嘅事啦，關我咩事啊？講出呢啲説話嘅，你覺唔覺得唔過分啊？如果真係好似呢個特區政府所講嘅話，係咯，佢啲移咗民啦，對香港冇貢獻噶啦，有啲乜嘢咧都唔應該預佢啊，幫佢覆診咧都應該收翻正價噶啦。諗下香港人，之後我真係好想講，有能力嘅香港人，如果你仲喺度諗住，我仲可以改變到香港，我仲有可以咩成嘅話，我可以話畀你知，你見到啲咁嘅政府改變，你唔好令我笑咯。想回流嘅香港人，我只係可以講就係啊，香港有你熟悉嘅文字，有熟悉嘅語言，但係跟住講嗰啲係啊，可能係廣東話，但係你唔知講乜春嘅字嘅語言你將會面對住呢一啲，分分鐘仲有嘅就係你可能會冇一條命，甚至乎你對呢個政府有幾不滿都好，你都唔講得。你係咪仲願意返去啊？至於有能力嗰啲啊，有能力離開嗰啲，我真係好想講，盡早離開，或者喺唔好話英國啦，可能喺其他唔同嘅地方，係啊，你係未必可以揾得返你而家嘅收入，你係未必揾得返你現在嘅職位，亦都可能你要承受住好多冷言冷語啊，可能會俾人歧視，可能你會個環境係好痛苦啊，好唔好啊？啲天氣問題啊，乜乜物物啊，所有一切嘅嘢，係啊，你都要面對。每一個移民嘅人都係要面對呢啲嘢，但係你損失嘅係金錢，你損失咗可能係一啲尊嚴，但係
最基本你唔會損失你自己條命。你可能你嚟到任何一個國家啦嚇，未必你可以做得到你而家嘅職位。可能你而家係一個經理，你嚟到只可以做一個普通嘅員工咁嚇。你以前可能鬥幾皮嘢一個月嘅，嚟到呢度又高稅又剩嘅以英國為例啦嚇，又多稅又剩嘅。你睇下工黨呢個仆街政府就更加唔使講啦嚇，仲更加需要貼地嘅。但係最基本一樣嘢，呢個咁仆街嘅政府5年就收皮㗎啦，係會轉變。但係會唔會轉一個更好嘅唔知個，但係起碼有得轉先咯，有機會先咯。你香港係冇得轉嘅。係啊，呢度好高稅啊！你買嘢淨係講銷售稅都20% 啊。係啊，要畀好多錢，你損失都係金錢啫。但係你香港咧，分分鐘你係會咁樣冇嗰條命。就算你話呢度治安差，其他國家嗰啲治安都冇香港咁好喎。係啊，香港係幾好嘅治安，我絕對承認啊。但我只係想講一句就係，如果你同執法者冇咗個信任嘅話，佢治安再好都係廢話。如果你係冇能力嘅話，我只能夠講4個字：自求多福。同埋祝你哋一切安好。最後一句説話，香港人加油！